另外香港的经济情况大家都要留意啦。财爷就话要搞活经济啦，搞下夜市啦。咁啊，夜晚嘅活动咧，其实咧去酒吧度饮下嘢咧，其实都系一个好好嘅消遣嚟嘅。不过咧，疫情之后咧，大家就觉得咧，即系大家嘅生活文化都可能咧有少少改变咗，习惯改变咗啦。今日我哋请到咧业界上嚟同我哋倾下偈。系啊，直播室咧有酒吧业协会嘅主席钱俊永啊，钱生你好，系两位主席你好，大家好。哇，咁啊，同亲你倾开嗰时，我哋多数嘅疫情期间咧，嗰啲防疫措施啊，点样酒吧又唔俾开，餐厅又开先啊，咁样啊。我以为咧，你话咧，即系同阿钱生咧倾偈嘅时候咧，应该咧就摸住酒杯底添吓。咁啊，其实而家可以即系剥咗口罩啊，饮杯嘢啊，慢慢倾。咁啊，但系通关复常都接近半年啦吓，咁首先同你倾下你哋业界嘅复常后嗰个状况点先啦吓，即系回复翻去疫情前几多成到生意啊？其实我哋即系复常翻之后咧，有个小阳春嘅，即系所谓小阳春，即系曾经咧就系喺政府放宽发晒所有防疫措施之后咧，嗰、那个月咧系突然之间生意飙升翻上去。因为大家等咗好耐啦嘛，除低口罩饮嘢啊，同埋唔出得去嘛，未出得外游住嘛，咁到之后政府再放宽埋外游咧，咁之后开始咧，我哋生意咧就跌落去啦，咁而家差唔多系每个月大概都系跌咗三成，即系比我哋疫情前啊，即系比19年正常嗰阵时啊，系跌咗三成嘅。呢个系咪可以话咧？即系零售业界或者餐饮业界咧都讲紧啦，即系复苏咧系有嘅，不过就唔好似预期般强劲啦。其实你哋自己点样睇呢个复苏嘅力度咧？特别系即系可能都靠疫情前未翻到去，而家财爷又话咧要推动下咧呢个夜消费啦。其实点样睇咧？我梗系开心啦，因为阿财爷话推动这个我哋叫做搞活搞旺夜经济，咁我一听到呢句咧，其实我哋咧就坦白真系好欢喜嘅，因为咧我哋好希望咧就由政府咧就是、带头咧去搞活搞旺香港嘅夜市嘅，因为如果香港嘅夜市一旺咧，其实酒吧业咧就直接受惠嘅。我想问下你而家觉得即系香港嘅夜市同即系疫情前嗰个比较系点咧？哦，差好远，因为疫情前咧，香港咧嘅夜市其实好热闹嘅，即系如果大家有记得咧，2018-2019年咧，正常嗰阵时夜晚可能你降10点零钟啦，其实条街好多人嘅，甚至乎你会见到10点钟左右咧，有啲咧讲紧系夜晚嘅餐厅啊，打边炉又好啊，都仲系好热闹嘅。啊，即系仲系咧，企个餐厅入边好多人食紧嘢嘅，喺10点钟呢时间。但系而家你去到啊，唔好话酒吧、餐厅啊，其实8-9点都已经即系几乎闩门噶啦，或者拉缩咗噶啦，已经吓。系啊，所以好奇怪嘅，即系同我哋以前2018-2019年比，哇，点解香港嘅夜晚少咗咁多人嘅咧？咁所以我会觉得，哇！阿财爷讲呢一句，哇，唔好嚟啦！我哋酒吧业第一时间出嚟支持啊，同埋甚至乎系 plan 一啲计划去帮助政府去搞活搞旺嘅嘢。呢个正正咧就要实际行动去支持啦。咁知道你哋都即系有啲筹备嘅新计划啦，可唔可以透露下啲详情？即系点样同翻政府嗰个计划方面配合咧？啊，当然可以啦。咁其实咧，当政府咧有呢个新方向嘅时候咧，我哋业界其实咧都已经系摩拳擦掌噶啦，即系。根本就等咗好耐嘅，好希望咧就系咧有政府咧带头，跟住我哋就即刻去做嘢。咁既然政府而家有呢个新方向啦，咁所以我哋业界已经系 plan 好咗一系列嘅计划，例如系咩咧？例如第一系啦，我哋咧业界咧就好希望就系话希望政府啦，第一样嘢咧就系话先俾一啲优惠我哋嘅业界啦，因为大家都睇到啦，其实成个夜市真系跌咗三成，即系个夜间经济系非常之差，咁亦都希望喺政府咧就系第一样嘢就系喺政策上啦，可能咧系嚟紧系豁免咗一啲我哋嘅可能一啲牌费啦，包括系一啲酒牌啊、食牌啊呢啲牌费，当系俾啲鼓励咧，我哋酒吧业界啊，咁当然咧，我哋个业界亦都会有一啲行动去做啦，例如系咩咧？例如系喺未来喺18区咧，可能都会搞一啲酒吧嘅导赏团。咁当然咧，开头我哋可能主要针对3区先，例如系比较热闹啲嘅商业区啦、中环啊、尖沙咀啊、旺角啊呢几区咧，先去尝试咗做试点先。咁而啲导赏团都系主要针对一啲国内嘅年轻嘅旅客，咁希望咧就系吸多啲咧国内嘅年轻人咧嚟香港体验香港嗰个酒吧文化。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咧第二项计划咧就系可能去推广一啲
一啲優惠俾一啲國內嘅旅客，亦都係針對性嘅，即係只要佢證明到佢自己係哦係國內嘅旅客，咁佢咧就會享受到一啲可能係不同地區嘅酒吧嘅折扣優惠，例如係某啲酒吧可能係九折啦，某啲酒吧可能係八五折啦，甚至乎有啲可能係八折啦，各色其色，咁呢啲都係希望咧係俾到嗰啲國內嘅年青旅客咧有一種就係、是。感覺就係、是、啊、哦，香港好歡迎你哋，係啊，係針對性俾你哋咧有一種咁嘅折扣、啊、希望你哋多啲嚟香港體驗酒吧文化。咁我再提一提大家先嚇，咁啊，大老山隧道黃九龍方向咧，而家係部分行車線咧封閉，部分行車線封閉噶。咁啊，導賞我哋成日講得多就去啲古蹟文物嘅啫、酒吧導賞有咩玩法嘅咧嚇？即係點樣、可以深度認識啊香港啲酒吧文化咧、啊？我都好想知道啊，其實呢個深度遊係點樣嘅咧？哇！呢個正啊！點解正咧？嗱，大家咧如果咧有上網咧去睇一睇，去了解一下香港嘅酒吧文化咧，其實大家就知道咧，其實香港嘅酒吧文化咧，原來喺亞洲區咧，或者成個世界嚟講咧，係原來排名係好高嘅。舉個例啦，如果大家有上網睇下亞洲五十大嘅酒吧咧，原來咧有一個比賽咧係講緊150個城市嘅酒吧咧係一齊去參加，而呢個比賽咧叫做亞洲五十大嘅酒吧嘅一個比賽。香港咧連續三年咧係攞咗冠軍，大家記得係連續三年攞咗首名，即係第一名啊，係啦。咁依個比賽裏面咧，包括有可能有新加坡啊、馬來西亞、日本、韓國啊，所有一啲好出色嘅城市啊，但係香港依然咧係屹立不倒，三年咧係攞第一位。咁所以咧，我覺得咧，香港原來係有一個咁優越嘅一個我哋叫做背景咧，係喺呢個酒吧嘅裏面咧。咁點解我哋唔可以將呢個酒吧文化帶俾唔好話講俾香港人先啊，帶俾而家我哋好需要旅客啊嘛，去帶俾最近嘅城市係啦，不如我哋做個近啲嘅例如係可能大灣區嘅城市嘅人，等佢哋知道啊，原來香港喂啲酒吧文化咁正㗎，咁過嚟幫襯下消費下啦，咁所以我哋就諗咗呢個18區嘅一個叫做酒吧嘅導賞團。咁希望呢我帶咗啲人嚟到呢，我哋會係每一區呢針對每一區，例如每一區都有啲酒吧係有打卡位嘅，當舉例啊，佢哋中環，喂中環唔使講啦，中環梗係帶你哋去一啲攞獎嘅酒吧啦，例如世界五十大嘅酒吧其中一間啊，咁啊帶你去體驗下嗰間酒吧嘅 cocktail 點解攞獎啊，有咩特色啊，咁之餘又可以帶你去下尖沙咀區，喂點解尖沙咀區有一啲叫做sport bar 点咁多人去 sport bar 噶？啲年青人中意去啲乜嘢啊？带你去玩下，哇！原来里边又有 beer pong， 又有 slap cup， 又有掟标啊，各色其色啊，再得闲又带你去下。其实唔讲可能都真系唔知嘅，真系吓。系啊，其实香港酒吧好特色噶。去远啲嘅可能去下新界区嘅酒吧，可能又有个别嘅酒吧系咩？系有啲拳手，仲有拳手同你猜下一啲妹嘅、哦，咁你哋又识玩几多种妹咧？系嘛？咁又有人教下你玩下猜下妹，用广东话嚟猜妹系嘛？带下啲内地游客佢用广东话猜妹都几有趣，个感觉几有趣啊！啊，同埋呢种体验系我谂以往系从来未有过咁喺就系早排你哋阿钱生啊会都同 Happy Hong Kong 一齐搞喺尖东搞咗酒吧文化节啦，系冇错。我都有去啊，傍晚时候去咧都已经人头涌涌噶啦吓，咁啊真系即系试下啲酒咧，又真系哇种类原来真系好多噶喎，即系我又唔系成日去酒吧啊，但系喺个活动里边都体会到啊，原来啊啤酒都可以手工啤都咁多款噶，即系原来香港都有自己生产嘅咁多各式各类嘅一啲酒啊咁样，咁又有入口啊，咁我哋。其实那个丰富程度是不是真的跟其他城市一样，跟我们低税啊贸易港是不是有关系呢？其实呢咁即係啱啱過去六月份呢，我搞咗一個酒吧文化節，坦白搞得非常成功嘅。個成功嗰個原因呢，就係因為呢我聽到當然啦，佢好多人去嚟啦，每一日都差唔多過萬人次入場啦。我哋只不過喺尖沙咀一個八周年紀念公園進行咗喎。咁而且個 feedback， 原來我哋發現到呢佢裏面呢一萬人，每日一萬人裏面呢，原來呢嚟者一半呢係國內嘅旅客。
咁我哋訪問佢嗰陣時，佢係講國語嘅，咁佢都話我啱啱喺附近酒店book咗酒店住，咁咁巧見到下面有嘢發生，咪落嚟睇下咯。咁我哋問佢，喂，覺得點啊？佢話大部分嘅旅客都話，哇，覺得好正喎！乜原來香港係好似頭先啊你咁講啦，哇，原來喂香港嗰啲酒係有咁多種嘅，例如佢落到嚟，佢可能試到係手工啤酒，乜香港手工啤酒咁正嘅，有咁多種唔同嘅flavor，咁多種唔同嘅味道嘅，係啊，咁係啊，香港其實係好多特色嘢㗎，香港甚至乎手工啤酒有好多係自己香港係自己製造嘅，自己香港有廠嘅，係啦，咁除此之外，咁佢仲喺我哋個活動裏面又睇到就話，哇，香港嗰啲调酒师咧调嗰啲 cocktail 好靓，咁啊梗系啦，香港嗰啲 cocktail 系攞奖嘅，喺亚洲排名里边系 number one 嘅。咁睇翻咧呢个咧，即系酒花文化节咧，就喺六月嗰阵时咧就举行啦，六月九号到十一号啦。咁其实咧，检讨翻咧个成效方面咧，头先听你讲咧都系即系几好啦。咁嚟紧其实会唔会都定期举办下呢啲活动咧？会，其实呢我哋呢第三个计划呢就是呢就是将呢个呢酒吧文化节呢再一次呢喺政府嘅场地嗰度呢去举办，可能是第二届。係啦，咁我哋而家都即係物色緊，係啦，究竟系咪起返嗰个尖东八周年纪念公园，淨系可能系喺啲球场啦，例如好似麦花臣球场呢啲咁嘅场地呢，係啦，咁我哋而家都即係考慮緊嘅，咁當然我哋都要咧聽取政府嘅意見啦，揾翻當區嘅負責同事啦，去了解翻有冇場地提供俾我哋咧，係啦，咁係咪我哋依一樣嘢係咪能夠可以即係大活大旺嗰個夜市咧？我想問下人手方面配唔配合到咧？譬如我哋同咧餐飲業界啊、零售業界方面講咧，佢哋都話人手唔夠，特別係咧，即係佢哋有提出咧，就係咧政府輸入專才啦，但係一啲廚師方面佢未必真係可能咧係即係讀過大學咁，但係可能咧就有出色嘅表現咧，但係都嚟唔到。到香港呢边啦，其实酒吧方面嗰个情况个人手安排上面又系点嘅咧？哦，咁我哋其实我哋同头先可能你所讲零售界又好啊，或者系餐厅。嗰、那個行業啊，都係有啲分別嘅。第一啦，其實我哋酒吧業界夜晚已經係事實上真係生意係差咗嘅。咁所以人手方面咧，真係坦白咁，夜晚都喂生意都唔係好夠啦。咁咁人喺度啦，咁點解我哋唔去做啲嘢咧？係咪啊？咁亦都好老實，就算酒吧文化節過去嘅活動都係做三日。咁三日都系做到夜晚，最夜都系十一点钟。咁其实亦都唔会影响到我哋嗰个人手问题。咁加上我哋都觉得系真系要帮政府做啲嘢。即系难得啊财爷话去搞活搞旺夜市。咁我觉得呢个咁好嘅机会，我哋酒吧业界一定要支持。大家一齐齐心做㗎嘛呢、个应该吓。系咁啊，搞旺夜市啊，唔止系酒吧嘅，酒吧一部分啦，系食啊，要玩啊，系嘛，好多嘢配套咧，就有啲表演啊，咁样咧吓，咁可以啊，即系可以带动到我哋香港呢个不夜城啊嘛。哇，讲开表演，我哋文化节嗰日咧，我哋个表演咧，我哋都问完啲观众啊，哇，觉得原来酒吧，原来嗰啲 DJ 啊，原来嗰啲 busking 唱歌啲人，原来好正啊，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将咧我哋酒吧里边咧嘅表演者文化咧推广开去。所以我哋都其实我哋都希望尽快去做第二届嘅酒吧文化节，可以将呢个酒吧文化带俾啲游客啊，推动香港嘅夜市。有冇同即系有关嘅局方或者官员方面咧去即系了解嘅个情况系点样啊？点样去推动啊？特别系即系业界方面有冇俾呢啲意见俾政府咧？哦，我哋而家一刻咧仲系呢个计划中，咁所以咧嗱，当然啦，财爷讲咗都系讲紧几日，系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咧都希望咧就系先做咗一个计划先，有一个好嘅 proposal 啦，咁到时我哋再 propose 俾政府啦。咁等佢哋咧就会更加可以详细去研究究竟我哋呢啲方案可唔可行，系啊，咁睇下点样去大家配合一齐搞活搞旺香港嘅夜市。你睇翻咧，即系而家酒吧业界咧，头先你话生意咧可能都冇疫情前咁好啦，咁其实经营嘅成本嚟自边几方面咧？特别系即系疫后复常之后，其实一啲租方面有冇加租啊？又或者个情况系点咧？佢都好老实啦。咁其实咧，即系喺而家我哋嗰个情况之下咧，我哋见到咧，啲业主咧，其实都开始软化嘅，系啦，冇之前啦，一放宽嗰阵时咧咁心红嘅，嗰阵时咧，你啱啱咧话政府一话放宽所有防疫措施啦，咁其实咧喺业主角度咧，哇，呢个时候我仲唔加你租，几时加你租系咪？咁所以但系去到
今天啦，去到八月份啦，其实咧大部分嘅业主咧都已经系个心态咧好远嘅啦，即系可能去到啊都续期啦，续租约啦，我哋而家啱啱完咗第一个租约啦，到第二个租约倾嘅时咧，其实咧已经佢哋系好容易倾嘅，即系第一啦，佢哋可能个心态见到而家个经济环境咁差啦，如果一阵间我加你租你唔租，我个场都唔知租俾边个好啊，系啦，咁所以咧一般嘅业主而家都系。因为太多吉祥啦，而家咁，所以而家大部分嘅业主咧，都系佢都未必会加你租嘅，系啦。咁佢但系佢又唔想减租，系啦，可能就会维持喺嗰个唔加你租，但系又唔减租依个咁嘅局面情况多啲。但系当然业界其实都系而家大部分咧续租都系要求业主减一成到两成租嘅。咁但系即系减租啊，冇预期啊，即系话通关复常之后要加租先啦、啊。而家就其实嗰个租金就都几维持一般水平啦、啊，甚至乎有正常水平，有啲街道有啲减添啊，吓系啊，有啲减噶。即系如果你话续租嗰阵时咧，因为一般业主觉得你有晒装修喺度，喂，你走咗你自己都损失你个装修费噶、嗯。但系如果你话走去咧倾一啲咧可能系一啲新嘅租约啊，即系可能系你去转个地方啊，同一个新业主倾啊，可能个新业主喺同一条街、同一个 size， 可能佢会比你原先个业主咧平多一成到两成租金噶、哦，佢、拉你过嚟啊嘛，吓话点解冇人租啊，吉丢空咗喺度噶啦，我平啲租俾你啦。咁但系有时我哋业界要计数啦，哇，我如果转过嚟，我又要重新抌几百万装修费落嚟，我呢度又系钱嚟噶、哦，咁所以有时我哋都两难嘅。即系我哋而家都，所以而家我哋都系希望啊，积极希望就系前身个业主啦，续租嗰阵时啦，即系可以减即系一成啊到两成嘅租金啊，等我哋可以容易啲过渡到呢个艰难时期。前景坦白啊，前景我系有信心嘅，即系我系睇好嘅，系啦，即系都系觉得系未来啊系越嚟越好嘅，但系喺而家一刻咧，我谂尤其是喺呢三个月。到半年内呢，我觉得呢是酒吧业呢是要挨的，是要守的。但是如果呢政府真是呢决心啊同业界一起推动这个夜市啊一起搞活搞活呢，我对前景呢是乐观的。我觉得应该可能是三个月到半年后呢整个夜市就会恢复返的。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多谢晒咧香港酒吧业协会嘅主席咧钱俊永，多谢晒，同我哋分享啦。